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密度理想嘅風水通，我係祖康。我哋呢個密度每次都會帶大家睇風水上樓，亦會有資深的四大員同我哋睇風水旺宅。今日我哋就嚟到啟德跑道區睇一個啟德區第二大屋苑維港灣站。呢個屋苑最大賣點就係有一個12萬尺嘅超級會所。一陣間，易容師傅就會喺會所正處度等我。係啊，祖康，你帶我過嚟做咩啊？嗱，師傅，你有所不知，係依個地方就係依個屋苑最大嘅賣點。係依個屋苑有12萬平方尺嘅超級會所。係依個會所就用依個超級郵輪做概念嘅。啊，係喎，盛家遊船咁喎。係啊，嗯，喺呢度游水幾舒服。係喎，望住嗰個游泳池啊。啱啊！係啊，哇！呢啲真係豪宅中嘅豪宅喎。一陣間我哋同你會所四圍望下先。好啊，好啊。係，應龍師傅，頭先我哋睇咗啲細單位啦，係啊，都係煙花海景嘅。係啊呢個就係呢個屋苑最大800幾尺嘅煙花海景單位，3房嘅，我哋入去睇下。哦，好好好。嗱，師傅，呢個就係大家夢寐以求嘅係。煙花維港海景單位。哇！真係睇晒成個維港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嗰個景觀就無敵喎，真係嚇。風水如何？喺風水上啊，睇下先。呢個位啱啱前邊啊，你見唔見前邊嗰個會展個位啊？睇到啊。啊，會展個位咧就係我哋叫做係嗰個入水口啊，即係財嚟嘅位啊，係啊。進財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佢都收到嗰個嘅來水嘅。嚇，同埋一陣間可以帶你睇下咧，佢嗰個去水位係睇唔到嘅，即係有入冇出。咁樣。係啊，即係賺錢嚟講咧，就變咗係即係淨係入咯。越嚟越多。係啊，冇出咯。佢啱啱遮咗嗰個叫做鯉魚門啊，鯉魚門係出水位嚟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唔中意望到佢啊，佢啱啱俾嗰棟大廈遮咗。所以呢咁樣啲單位咧，其實真係無敵嘅單位啊，基本上係。哇！咁啊，邊個買到都發㗎咯喎。係㗎，其實係一定會好咗㗎。同埋好似你話係咩啊？無敵煙花。係啊。係咪？睇唔睇到煙花嘅呢度？睇到。啊！呢個望出去，係過時過節
有咩喜慶就睇到煙花㗎啦。哦，咁啊，真係住喺呢度真係太好啦，太開心啊！呢啲有興趣係都了解下，好啊，好啊，價錢都唔貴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2000幾萬有個咁嘅單位。喂，咁啊真係算平喎，係嘛？喺當而家然啦哇，呢應該賣平咗好多噶咯，比以前。啱啊！哇！咁如果啱嘅朋友就真係快啲去睇下先得啦。係啊，哇！咁呢邊嚟講咧，就係嗰個叫咩啊？等船嗰啲喎係嘛？係啊，我哋行過嗰邊睇下個風水點樣先，一路了解下個風水。好啊！呢個幾好喎，個採光設計喎，係嘛？即係唔會話咁黑喎，變咗有個玻璃可以採光喎。呢設計都唔錯喎嚇。好啦，呢度2間房，不過間房都係咁上下 size 㗎啦，而家。啱啦。係啊。呢個就主人房啦。啊，呢個有衣帽間喺度。好，趟門嚟嘅係嘛？應該呢邊係啊，趟門嚟嘅。咁啊變咗分隔咗啦，可以。好啊，睇下出邊嗰個去水位啦，大家睇下。你過嚟啊，阿 Steven。嗱，嗰邊咧，過嚟呢邊望嗰邊。嗱，嗰邊就係鯉魚門啊。係啊。咁嗰個係出水位嚟嘅，係咪俾呢棟大廈遮咗啱啱？係啊，完全睇唔到。係嘛？嗱，咁呢啲就好啦，因為你睇唔到個出水位咧，就變咗有入冇出㗎啦，啲財。哇！咁啲錢銀。咁啊掂喎。係啊，呢啲唔錯嘅單位嚟㗎。嗱，有啲瑕疵嘅，你見唔見呢邊啊？見到。可以嗱，望下呢邊，係咪見到好多等船啊？啱。呢個叫白虎位啊。咁白虎位見等船咧，就要睇下你做啲咩行業。如果你做嘅行業要同人哋溝通嘅話咧，係最適合。係啦，如果唔係溝通嘅話咧，都好簡單嘅啫。即係你同我都好啱埋呢度。係啊，咁啊只需要化咗佢就得㗎啦，其實。咁好啦，呢度咧有條，見唔見到有條柱啊？即係嗰條咩擋住啲水。係啊，避風塘咁樣。係啦，咁啊呢個藥呢個咧，因為都有段距離啦，係咪？同埋佢高啊，咁啊對呢個影響性就唔大嘅。我係咁樣睇，但係我最中意就係哇呢個會展呢個入水口啊，即係嗰啲喇叭勒海峽嘅水吸水門嗰邊，就由呢度咧經過呢個位就流入嚟嘅。係，所以呢度收到嘅，好嘢嚟嘅。哇！咁啊掂啊！係啊，好嗱，認同師傅單位講完啦。我哋喺講下啲風水小知識俾大家 fans 聽下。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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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嗱，師傅，單位就睇完啦，風水都好好啦。係。我知道你仲有好多八寶嘅，可以增加大家嘅運氣啊、財運啊。冇錯。好似聽講你聚寶盤啊之類啊、獎杯之類嘅都可以增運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喺網上或者好多客戶我都教佢增運咧，就係用聚寶盤同埋獎杯。淨係呢2樣嘢咧，個威力都好大。只要放啱個位置，嗰個能量發揮就好大㗎啦。係啦，咁你好似如果呢啲單位咁一入嚟嘅話咧，個聚寶盤最好放喺個電視機嗰邊嘅角落頭位，大家可以睇下嗰邊啦。係啦，嗱呢個電視機下邊角落頭位可以放個聚寶盤，咁可以幫你招財嘅。係啦，咁啊再收埋出邊嘅水嗰個財，咁就真係太好啦。明白。係啦，獎杯咧就要視乎每一年唔同去放嘅。今年嚟講咧，就係放正南方，將你嘅得獎嘅獎杯或者係獎牌啊、獎狀啊，或者小朋友考試好嘅成績，就放喺正南方。會發生啲咩事啊？擺完之後咁啊就係考試成績咧會突然之間嗰日考試叻咗，係啦，會好咗嘅。係啦，如果大人放個獎杯喺度咧，你個名氣會提升咗。咁名氣提升好緊要啊！而家出嚟社會做嘢係咪？係啦。係啦，咁啊出名先有錢啊嘛。係啊，叫做咩？有名先有利啊嘛！而家啱啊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就出年嚟講咧，就係放喺嘅正北方。係啦，
嗰個獎杯獎牌，咁就令到小朋友或者你自己本身嗰個名譽職業地位都會提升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啲單位嚟講咧，又配合埋咁好咧，再擺埋呢個風水物咧，應該都可以達到一定嘅效果啊！有冇試過有咩案例啊？有好多啊！咁我聽下咧。我有個 KOL 叫做祖哥，係啦，唔係你呢個祖哥，係另一個祖哥。我係祖康，唔係。你係祖康啊，嗰個祖哥。咁佢就係聽我講放咗之後呢啲生意嘭嘭聲，而家做唔切㗎啦。咁厲害啊！冇錯冇錯。我啲要翻屋企擺翻個。係啊，要啊，快啲啊！係啦，今日奕龍師傅就介紹咗單位嘅風水，同埋介紹咗一啲風水小知識俾大家。嗱，大家記住，如果買樓或租樓之前，最緊要睇下風水先。睇完風水，揾到個啱你命格嘅風水屋，隨時改變你一生。如果大家想要睇風水嘅，想揾奕龍師傅睇風水嘅，聯絡我哋風水通，我哋呢度有風水通嘅電話，我哋會同你安排時間，同奕龍師傅同俾啲意見你哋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好。